姜涛嘅综合新闻报道，今日2023年7月6号，所以话网络上有一个好著名嘅名言，就系话人类总要犯相同嘅错。咁啊，今次呢句咁嘅名言咧，喺边个身上嗰度咧就体现到出嚟咧？就喺陶杰省啊，系咪？陶杰省啊，嗱，众所周知啦，如果你做得耐姜涛嘅话咧。基本上咧，大家对陶杰咧都麻麻啊，因为上次一个虚火论就已经令到一众嘅镜粉吓，镜粉包括埋姜糖啦，都对陶杰咧呢一种咁嘅叫做评论型啊，抽水评论型咧，就非常之咁反感。咁啊，跟住最后尾啊，喺呢个巨大嘅压力之下啦，咁样样，咁啊，当然呢啲压力系正面嘅压力啦，系咪镜粉？咁啊，我哋都出咗嚟道咗歉。咁咧，但系咧，即系其实我谂听得出嘅人咧，都觉得佢系一个其实唔会真心道歉嘅人啦。咁不过都算啦，即系我谂作为镜粉或者姜糖咧，都唔喺佢身上纠缠咗咁耐，唔晒喺身上纠缠啦，系嘛？咁所以近排咧就又嚟啦，系嘛？即系陶杰又要人类犯同样嘅错误啦，咁样。嗱，话说咧。琴晚12:01啊，我唔记得咗，12:01啦，咁样。咁啊，佢就喺佢嘅 Facebook 咧，就发表咗一篇文章，短文嘅啫，寥寥百零字咁样，百零二百啦，咁样，我冇认真数啊。咁啊。抽李文水，咁李文咧，琴晚就好不幸咧，因为即系据消息啦，咁样样应该都系噶啦。据消息佢就因为抑郁症，咁就病发啦，咁所以就以致到轻生啦。咁啊，即系大家千祈唔好嗱，所以要睇多啲姜涛。姜涛系即系好多唔同嘅经验啊，姜涛嘅经验咧，你本身有抑郁症咧，听下姜涛都好似减轻咗，唔好话医唔医得好嗰啲啦。减轻咗已经好好多啦，系咪先？所以就琴晚就即系喺呢个网络上疯传啦，即系李文即系自杀身亡呢单嘢，咁啊，即系大家都好惋惜啦。咁我唔系讲李文，系讲陶杰。咁啊，就住呢单嘢咧，咁啊抽姜糖水，点样抽法咧？咁啊，琴晚即系唔同嘅姜涛 group 啦，咁样就将呢。單嘢就抌上去咧，就都惹起一眾嘅姜糖就憤怒，咁啊以致到咧就佢將幾樣嘢列埋嘅李文嘅自殺嘅身亡啦，姜涛同髮型師啊 Lydia 嘅假嘅拍拖嘅緋聞啦，咁樣樣捏造新聞啦，咁啊等等一連串咧，加埋姜糖。咁就一連串咧就出咗篇文章，咁啊一打三咁樣，咁啊呢篇文章咧就點咧？咁一陣再講下啦。咁啊開始段片之前咧，就請大家咧就真係快啲點擊讚好，同埋咧就每一段片咧，如果覺得真係 OK 嘅，一兩毫子都好啦，咁就超級感謝、超級留言都得嘅，少少錢，等高登仔喺七月份呢個被監察嘅期間咧，你知道啦，依家。YouTube 喺呢个月咧系唔会将我哋呢啲片推出去嘅，咁所以咧睇得我呢段片嘅人咧都系自动揿入嚟嘅啫，自动揿入嚟，同埋系我自己嘅长久嘅听众同观众嘅，咁啊但系你始终要将呢啲咁多嘅消息、姜涛嘅好嘅消息啊、新闻咧推出去咧，你始终都要教 YouTube 呢个 system 啊，咁所以咧大家要继续即系俾 like 留言两样嘢加埋嗱，俾 like 留言咧，同埋每一段片。俾翻如果 OK 嘅话就得噶啦 ，OK 嘅话就俾超级感谢、超级留言、超级 sticker 啊，咁类似嗰啲咁样样啦。后屘有网友提我要讲埋呢样嘢，咁 OK， 咁就等我呢条片就可以推出去啦。之后咁就我俾翻啲数据 YouTube 睇啦。好啦，咁啊呢单嘢就咁啦。我讲一讲嗰篇文章，好短嘅啫。咁啊姜涛咁唔系啊姜涛惨遭近身发型师猎食，哇！整呢句啊，已经嬲啦！唔好评论住，我讲晒先。其圣洁美好鲜肉嘅肉体，竟然由一个中年唔识读咩咬活剥生炭，
夜夜品尝，系继小龙女惨遭尹志平强 X 之后，费事讲啦。香港文化史上又另一惨绝人寰嘅长片，尤其引发喺无数姜粉师奶嚎叫痛哭。今世得以收享此鲜果，啊！发型师前世一定种下无数嘅善因，六合彩多崩多宝，始终都有人中。与其助咒亿万人嘅幸运儿，不如利用余生积点任达，咁样样网步追杀，系咪想搞到又有一个抑郁症嘅人喺步向呢个徐利民，你哋先开心啊？以后汤水汁熬，两相滋润，滑眉补粉，正能量交融，有姜嫂悉心照顾，全世界就开心了，放心了。李敏走了，一个成功女性的陨落 ，somewhere over the rainbow， 必定有其他人上位无声，股票有起有跌，有停牌清盘嘅，也有蚊股可以忽然上市，从纳斯达克指数到恒生指数，最终谁会真正嘅韧力赢家，就是人生啦。听完呢篇文，句句有骨，句句讽刺姜涛同埋姜糖啊，借李文走咗呢件事嘅，已经系衰噶啦，人哋。已经过咗身啦，因为抑郁症而即可能好痛苦啦，即过咗身啦。你都唔即下把口得，反而叫姜糖即口得。哇！你睇到呢边嗱，我唔知你听完有咩感受啊。其实我读都觉得辛苦啊，辛苦唔系话佢用嗰啲咩字啊，好似好文雅咁啊，系句句都难听过粗口啊。同你讲第一句咩叫做姜涛惨遭近身发型师猎食啊？咩意思啊？第一，你讲个发型师系野兽啊，即系当姜涛小鲜肉咁样，咁啊，发型师咧就以一个叫咩咩楼台先得月咁样嘅一个近乎近身嘅妹仔咁样，咁啊去食咗呢个小鲜肉啊，不知所谓呢个已经饮啖水先。兴啊，真系好兴，就兴在咧，你基本上咧嗱，咁讲啦，咁样讲啦，其实成篇嘢咧，你睇得出咧，陶杰系对于成件事完全冇充分了解，佢净系从一啲大众嘅媒体或者一啲传媒咧得知，总之姜涛同发型师 Lydia， 而发型师 Lydia 就 Mila 嘅御用发型师拍拖，但系。其实已经一再澄清是假的呢件事。已经有多方面的证据啊言论啊当事人啊其公司啊已经发表了什么是假的啦。亦都我高登制亦都详细分析过好多个 point， 就是这件事是假到不得了，纯粹有人是抹黑姜涛。不是有人是有传媒抹黑姜涛。是吗？咁但是好似我睇成篇嘢呢，发觉啊陶杰呢系点讲啊？唔知咯，系咪啊？唔知单嘢系假嘅咯，佢当呢单嘢系真啊，所以佢先写得出。但系头一句咩？姜涛惨遭近身发型师猎食啊！就讲呢句已经知道佢个资讯系完全系缺乏，同埋唔知道嗰个真相系点啊。跟住奇性嘅美好鲜肉嘅肉体，竟然惨咗一个中女，咩叫做咩？山吞活剥咁样夜夜品尝，咁跟住就用神雕侠侣一个小龙女啊，同埋尹志平，我嗰单强乜事件咧，就即系作比喻咁啦，引发佢话咩引发无数姜粉师奶，佢姜糖都费事讲啊，叫我哋姜糖做叫做姜粉师奶啊，叫做嚎哭痛叫啊，我哋几时有嚎哭痛叫啊？你唔好睇嗰啲咁嘅网上有部分自称姜糖嘅人，就喺度成日话要生要死，又话要脱粉嗰啲。我话俾你知，我依家都好肯定，我啲唔系姜糖嚟嘅，我啲系 haters 假扮。真正嘅姜糖祝福都嚟唔切啦。喂，你最好即刻同我拍拖生仔结婚啊，唔系拍拖结婚生仔啊，
跳鬼转咗，嬲得滞，即系一个人咧嬲咗咧，系冇一个次序同埋一个逻辑嘅，所以我要保持冷静，饮啖水啊，保持冷静。喂，即系佢第一谋论就系、是，佢直情觉得全世界姜糖咧系会离弃姜涛咁样就住一件事。我话俾你知啊，即系我好清楚讲俾陶杰散听啊，姜糖，我退一万步。如果有朝一日真係要离弃姜涛嘅话呢，都绝对唔係因为姜涛拍拖或者结婚生仔，可能係某啲原因。但係呢个结婚生仔一定唔係姜涛离开姜涛嘅一个原因，肯定唔会。就算呢个世界灭亡都唔会咁样做。OK? 呢个第二样嘢姜涛杰呢完全係即係一个谬误，资讯谬误，同埋完全紧贴唔到依家嗰个时势究竟系发生啲咩事啊？完全系道听途说，仲话一代才子，系嘛？上次虚火论，即系都有网友就觉得佢系即系叫做好似都叫做所谓少少理性啊，其实都系差。今次直情系冇资料信假资讯之下去讲出呢样嘢，令人哋非常之奇怪、愤怒。奇怪嘅地方就话一直以来，即系以为陶杰咧，即系无论讲任何评论啊，都建基于一啲事实基础，甚至系讲紧应该最 update 嘅资讯啦。愤怒嘅嘢就话，佢连呢样嘢基本上，喂，依家成个网络都喺度已经澄清晒，讲晒成件事系假噶啦，即系呢样嘢已经系清晰到唔清晰噶啦。但系居然都系用一个姜涛同费玉清拍拖啊，拍咗成年都唔通知大家，结果咧大家就即系觉得好愤怒，因为呢件事建基于大家即系佢嘅立场啊，即系涛嘅即系喺呢篇文章嘅立场，就系讲紧大家都信以为真嘛，啲姜糖即系佢觉得咁样，所以啲姜糖就好愤怒啦，系嘛，即系喺度又叫又喊咁样啦，跟住仲讲到话咩？我讲到个发型师能够同呢个姜涛拍拖系即系前生嘅即系种下无数嘅善因咁样。嗱又将呢样嘢神化啦。嗱你其实咁样讲即系话你同姜涛拍拖系一个神圣不可侵犯嘅 level。咁试问之后仲有冇女仔夠胆去搵姜涛呢？系咪先？你讲到呢一样嘢，讲到姜涛系一个即系话，即系要种下好多世嘅善因先可以同姜涛拍拖，即系将佢神化咗。你依家其实将姜涛神化咗，将佢变为一个神圣不可侵犯咁样嘅形象。其实姜涛系一个年青人，系一个好努力嘅年青人，为咗自己嘅梦想不断去奋斗努力。你又将佢神化咗，而甚至系讲到有一个低下之分，系嘛？即系要个女仔啊，即系要种下好多嘅善因，先至可以贴近到姜涛，甚至做佢女朋友。即系佢背后嘅意思所隐藏嘅信息就系咁样样。甚至佢里面讲话要即系六合彩咁样样，即系即系始终都有人中。咁即系话佢话始终都有即系日有个女仔系同姜涛拍拖。咁呢点我承认啊。但系问题上佢依家讲到我哋姜涛系咩啊？助纣去痛骂呢一个咁嘅发型师嗱，都系嘅，有人。系去呢个发型师即系 Lydia 嘅 IG 嗰度咧，就讲一啲好难堪嘅说话啦。早前我都讲过啦，但系问题上，喂，我啲你唔可以入晒姜糖数噶，系咪先？我真系我都已经再三帮姜糖，就算帮我自己，我都身为姜糖啦，厘清啦。佢哋唔会咁样做嘅，真正嘅姜糖系唔会咁样做噶。佢哋即系爱锡姜糖，爱锡姜涛。同埋佢身邊嘅人都嚟唔切啦。如果假設 Lydia 係真係佢嘅女朋友嘅話，我哋係會愛錫佢噶，我哋唔會咁樣去助咒人哋噶。同埋助咒人哋嗰啲咧，我唔相信係姜糖咯，係嘛？佢哋唔會咁樣做咯。縱使我哋幾咁愛姜糖，幾咁錫姜糖，幾咁即係欣賞姜糖，我哋都唔會因為
佢拍拖或者有任何恋情而痛恨我个女仔或者姜涛。依家咩年代啊？依家2023年啊！如果我哋咧喺几廿年前睇一啲戏，依家应该系满天都系嗰啲咁嘅飞嚟飞去啲车啊！人类已经上咗太空嗰度生活，即系已经系未来世界嚟噶啦，有激光枪噶啦 ，OK？ 咁即系当然依家未去到呢个境地啦，但系都唔会去到八九十年代，我哋以一个四大天王追星嘅方法。去追阿姜涛噶嘛？今日即系嗰阵时都仲系可以话，哇好唔得啊！刘德华唔可以结婚啊！刘德华唔可以结婚生仔，有女朋友都唔得啊！要生要死，变依家边度会够咁样啊？即系呢个亦都系归咎于传统传媒，甚至陶杰都仲用呢啲咁嘅思维方式咧。我高登仔都觉得唔系与时并进咯，即甚至可能去到高登仔即系咁嘅年纪啦。都唔会去到用翻咁嘅旧思维去想象或者去处理身边嘅嘢啦，与时并进啊嘛，系咪先？你依家都睇手机啦，系嘛，陶杰？你依家都上 Facebook 啊，你依家都做 YouTuber 啦，你都与时并进啦。咁我又唔明白点解你思维系咁嘅落后咯？即都系去翻套用翻，即系我啲叫做即系如果个偶像系嘛，结婚生仔拍拖，咁啲 fans 咧就要生要死。刀仔吉大髀又要唾骂去失吓我个人，咁话俾知你唔好片面睇到一啲人喺呢个 Lydia 嗰个 IG 嗰度留言就入晒姜糖数啫，即系我觉得姜糖真系好惨，其实姜糖真系好惨，即系第一网络上边嗰啲身份咧系真系假是谁是边个咧，你根本系冇办法去证明噶，系咪先？但我话俾知言论就可以证明咯，边啲系姜糖咧？支持姜涛拍拖啦，系嘛？支持姜涛寻找佢嘅真爱啦，支持姜涛结婚啦，啊，早日揾到自己嘅心目中嘅最爱啦，祝福啦，爱啦，呢啲先系姜涛。你逢真睇亲咧，我都够胆话，你逢真睇翻嗰啲咩助咒啊，话即系话哇 Lydia 唔掂啊，你唔可以咁样同我偶像拍拖。你淨講呢句，我已經可以篩走我啲唔係姜糖，我啲唔係姜糖啊，即係唔需要再入我哋姜糖數 ，OK？ 姜糖唔會咁嘅，點會做埋啲咁樣嘅嘢啊？即係起碼即係我諗一樣嘢就係話我哋自己姜糖嚇、啊、就唔會就住姜糖拍唔拍拖呢件事去表明呢、這個厭惡係嘛，或者痛恨嘅呢啲咁嘅情緒肯定唔係由姜糖出嚟係嘛？咁跟住佢亦都话啦，即係佢最即係我令到成篇嘢呢觉得好唔舒服嘅地方，佢就愣埋咗李文嗰件即係即係嗰件惨事嚟讲啦，即係佢话如果姜糖即係再唔积返啲口德去咁样佢嘅咩网步追杀，即係去追杀 Lydia 嘅话呢，咁呢就会搞到 Lydia 呢就又有一个抑郁症报呢个李文嘅后尘，你哋先开心，即係问我哋姜糖系咪你哋要逼死啊 Lydia 先开心，亦都佢将李文抑郁症呢件事件就牵连埋落去。嗱、我唔排除姜涛甚至係 Lydia 为咗呢件不尽不实嘅事而唔开心，甚至可能唔知呀，可能我唔知呀，可能抑郁我都唔知。但我话俾咗个罪魁祸首并不是姜涛，并不是姜涛嘅支持者，而是将呢一段假新闻、假绯闻、抹黑嘅新闻资讯放出嚟嘅人，同埋将佢呢样嘢当系真事报道咗出嚟，嗰啲咁嘅传媒，呢啲先至系真正逼到人哋有抑郁症嘅人。如果假设系嘛，假设真系会有抑郁症，所以。即系呢啲咁嘅立论咧，你睇到即陶杰呢篇文章咧，真系心潦火庆啊！睇到，即系嗰个立论就系错到极点啊！将所有嘅罪名啊、责任啊，全部都入晒姜糖数，全部都系话姜糖要
要话我啲咩助纣啊，喺人哋嗰啲网络嗰度搞事啊，喺人哋嗰啲社交平台度留下恶言啊咁。你基本上成篇嘢唔使讲噶啦，你都系入晒姜糖醋噶啦，系咪先？我知噶，即系你上次即系虚火轮嗰单嘢，全城嘅咩姜全城嘅镜粉围攻你，喂，咁你唔怪得人呀？你自己小气，你去到今时今日，你要去怼翻，系咁怼住姜糖嚟闹，系咪先？你唔怪得人，想当年虚火轮，你真系讲错咗啊嘛？系咪先？我就讲翻个时间。如果你嗰阵时讲虚火龙，嗱我调翻转个成效因果啊。如果你个虚火轮当日系啱嘅话，咁今日 Miu 华已经系玩完咗啦，姜涛已经玩完咗啦。但系依家依然系气势如虹喎、啊，姜涛各项嘅成绩表啊，各项嘅唔同嘅知名度啊，点击率依然都系香港 number one。就算你唔信呢啲点击，你都信下广告商。可可乐、麦当劳系咪？Shiseido 系嘛？1664系嘛？啤酒，喂，等等，我都讲唔晒啦，仲有好多啦。喂，都系依然揾姜涛，咁啊点会系虚火咧？咁即系证明你想当日嘅言论系错啦。咁想当日嘅言论系错，咁我哋去闹你，去指正你，批评你，系咪啱啊？啱啦嘛，咁你咪道咗歉咯。咁既然成件事都有啱，你又道咗歉，又承认自己错误啦，件事件又系你嘅虚火轮系错啦，咁你做乜要将呢一种咁嘅怒气去迁怒于我哋姜糖呢？系咪先？你睇唔睇到成件事嘅立论，成件事嘅因果理由系你自己陶杰一手造成啊？唔系我哋姜糖啊，即系你要记住呢件事件嘅前因后果，清晰，唔好混淆视听，系嘛？我依家连背后原因都同我嘅观众听众讲啦，好明显系报复式心态啦，出呢篇文系嘛？报复式心态啦，咁啊咧就去揾我哋姜糖抽水啦，系咪先？即系呢啲系好唔够。亮度啦，好小气啦，系咪先？即系以为自己揸支笔即系有一定嘅知名度，咁就乱咁出呢啲咁嘅文章去任意批评，表面上就批评姜糖，实质上咧就暗打姜涛、暗打 Lidia，甚至系将李文呢件自杀嘅惨事。搬出嚟抽水，系嘛？完全系冇道德，完全系好令到人哋觉得，即系仲要话你系才子，才子系有风骨，才子系应该系有佢嘅文化价值，有佢嘅道德观念。你净系睇呢篇文章抽水嗱。呢种咁嘅抽水咧，仲比想当日林作嗰种抽咧，更加系衰啊，更加系冇道德啊！即系你令到人哋咧好把火啊！即系一篇文章打三个就系咁解，系咪先？纵使你嘅文笔系表面上有几好，咁但系问题上你就即系咁样样令到人哋咧就觉得你系好难去尊重你啦，系咪先？楼下咧有好多留言都系啦，即系都一味即系叫阿陶生就唔好，即系陶杰生咧就唔好，即系再咁样样去关注嗰个抑郁病症啦，咁样样，即系千祈唔好再咁样样去无聊。但系咧，其实我谂楼下嘅网民咧，即系睇唔通透啊，即系你睇唔通透咧，其实陶杰嘅报复心理咯，啊，陶杰嘅报复心理去令到人哋即系。即系话姜糖系咪先？其实呢件事都唔值得去，因为其实真系唔系姜糖嘅责任嚟嘅。其实整件事系嘛，整件事系报呢啲咁嘅假新闻嘅传媒嘅责任嚟噶嘛，系咪先？我哋出嚟捍卫姜涛系完全冇错噶，系咪先？咁所以当中有啲人就话啦，即系睇完呢篇嘢都觉得，一个才子。去到今时今日，沦落到如此境地，
可悲可憐，係嘛？即係所以所以即係咁樣去令到人哋即係嗱，依家咧我起碼做到呢一度一刻咧，已經有成400幾個留言啦呢篇嘢。咁我唔知道呢件事會唔會一直咁樣發酵落去啦咁樣。咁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呢樣嘢真係要講出嚟釐清咯。如果唔係有好多人咧，俾呢啲咁嘅字里行间系咪立论错误嘅思想咧影响到啊？即系你话我曾经将呢篇文就俾过一个朋友睇啦，佢唔系任何 Mira 嘅喜好者或者系佢第一个反应睇完呢篇嘢就已经直觉觉得系啦，姜糖睇开啲啦，拍拖正常啫。啊，咁样样喎，咁千祈唔好怪就我呢位朋友，因为佢唔知咁多嘢啊，就系呢啲咁嘅毒害咯，呢啲字里行间棉里针咯，令到人哋有一个背景嘅定位咯，觉得啊，原来姜涛拍拖系引致姜糖系群起攻之嘅，咁样样即系去攻击呢啲咁嘅即系绯闻女友嘅，哎呀，真系唔得啦，即系普遍人睇到呢啲文字有啲咁嘅想法。但系你睇见里面嘅字里行间，就知道究竟陶杰立咩坏心肠，系嘛？睇得一清二楚。我唔知道有冇人去睇到呢啲咁样样嘅嘢啊，咁样样。但系即系起码我哋自己作为姜糖，或者系我自己作为一条支持姜糖嘅频道，即系我觉得都系要以正视听。即系要话翻俾大家听，唔系咁样啊！里面嘅谬误太多啦，里面嘅谬误点太多啊！即系令到人哋咧系会误会咧，姜糖咧系会即系做出啲咁唔理性啊，或者咁黑人憎嘅物嘅行为。但系呢啲都唔会系真系姜糖做噶嘛，系咪先？亦都将所有责任咧推俾姜糖，系啊！我就算系退1万步啊，如果有朝一日 Lydia 患抑郁病啊！都唔系姜糖嘅责任啊，系捏造呢单新闻，广泛对呢单新闻当系真，咁样样去讨论，咁样样去散播嘅人嘅责任啊。而且喺 Lydia 楼下 IG 楼下啲咁嘅恶言，绝对唔系姜糖所为啊！呢样嘢真系要以正视听啊！即系我自己觉得好痛心啊！即系居然一代，即系人哋大家都叫佢做才子。系嘛？可能佢嘅文笔锐利啊，系嘛？讲嘢即系够绝活啦，咁先觉得佢系一个才子啦。但我话俾你知，真正嘅才子并不是这样咯，令到人哋非常之失望咯。见到呢段咁嘅文章，痛心欲绝啦。即系香港娱乐圈啊，咁多人可以讲，就偏偏系要讲姜涛，我都明。姜涛系一个流量嘅指标，系咪？喂，但系你自己陶杰都自己开咗YouTube 啊，你自己都整咗唔少嘅文章啊，你自己都有人咧，你犯不着要再揾一个人气担当嘅姜涛去揾去抽水呃流量啊，系咪先？即系你睇见呢啲凡此种种咁样嘅迹象咧，系令到人哋好可怜。同埋可憤，係咪先？同埋好痛心欲絕，即係其實我一直都唔明白點解會變成咁樣，即係我都唔明白變成一啲即係揸不穩食嘅人變為咁樣去做，即係我唔知道究竟係咪因為姜濤真係太紅，你冇辦法咧，你講嘢咧冇辦法偏離於佢嘅話題。但系你讲佢话题咪讲佢话题咯，咧你冇必要去伤害咁多人。呢篇文章系伤害好多姜糖，伤害姜涛，伤害 Lydia，甚至系讲紧伤害睇过呢篇人嘅人，伤害佢哋嘅智慧啊！明唔明白？即系如果佢哋信咗你咧，其实佢哋之后会谂翻咧，其实系一种侮辱嚟嘅，好令到人哋痛心啦！即系。我自己虽然作为姜糖，但系你睇到呢啲咁即系点讲？即系你睇到呢啲咁嘅文章咧，你就可想而知，系原来有好多咁嘅网络欺凌啊，网络 haters 喺度蠢蠢欲动啊，
系咪先？嗱，你今日懒不提防啦。原本其实我今日咧真系想只字不提嘅。我本来想只字不提咧，有关姜涛呢段即系绯闻呢段咁嘅新闻啊。即因为其实都真系冇嘢可以再值得讨论，冇嘢去再值得关心啊，系咪先？啲传媒已经唔好报啦。啊，反而呢个时候姜陶杰就揾姜涛呢单嘢再去讲多一次，而且拉埋啊。李文呢个轻生事件系嘛？即系做乜嘢啫？即系我都唔明做乜嘢。即系其实我真系好唔明，我好唔明点依家我个即系对于姜涛嘅憎恨究竟系嚟自边度咧？系咪先？难道姜涛系会威胁到陶杰嘅生计咩？系咪先？难道啊姜涛会出嚟去揸笔揾食去评论嘢咩？佢如果佢咁样做啊，可能你真系陶杰冇饭食啊！但系问题上，你哋依家两个系两样嘢嚟噶嘛？即系一个就喺度唱歌，体育嘅娱乐事业努力啊！你陶杰就另外走一个方向，系咪先？你冇必要去搞姜涛咯，我自己觉得咁样好令到人哋即系觉得唔开心啊，所以我就此都觉得即係睇到呢篇文章我自己唔开心，所以呢我都唔好意思，即係我本来即係今日真係唔想再讲有关呢一啲即係姜涛啲绯闻嘅嘢，但係真係冇办法。好啦，咁成日都讲呢有好多 haters 呢去攻击姜涛㗎嘛，係咪无论喺网上发言啊，写一大篇文章话即係讲緊写两隻字或者係讲粗口都好，咁都好多 haters 啊咁样。咁成日有好多听众观众就问高登仔啦，喂呢啲咁嘅 haters 系咪好难搵㗎咁样。其实呢左右身边有一个啦，你就咁督上去网上边嗰啲咁嘅群组啊 ,Facebook 啊都有一个。咁本来高登仔都因为其实每日都睇好多呢啲嘢，我都睇到个人呢麻木啊，麻木心态啊。咁但係问题上呢今次呢有好多即係我嘅channel 嘅观众呢，咁就send 咗一个Facebook 嘅群组咁样，咁就里面呢就send 咗一个疑似 haters 啦，不过其实都 haters 㗎啦我觉得。咁就去以维护姜涛为名，咁就黑姜涛嘅咁样。咁点讲呢，咁好少嘅呢篇文章。咁但係呢听落呢我话俾你知，同陶杰嗰种咁嘅叫做点讲啊，我都唔识点描述啦，知我总就係黑心心态囉，一句讲晒嘛。咁呢今次呢真係要讲啦。咁喺呢个一个 Facebook 嘅群组啦，咁有一个译名叫做王永伦啊。汪永伦咁样啦，咁样即係你都唔驚开名啦，讲真你喺得呢啲咁嘅群组度 send 篇咁嘅文章出嚟，咁而我嘅观众亦都俾我睇，咁你都唔怕啦。咁呢就讲啦，第一呢篇文章就叫即係个题目就叫做东方不败姜涛。哇，即係我睇见呢、这个哇有啲嘢讲喎，咁我以为讲啲乜啦咁样。咁喺冇理由喺得姜涛一啲群组有啲咁样嘅文㗎嘛，我就一开始以为系帮姜涛手。哎点知呢一睇呢篇文章啊，真系怒火中烧啊。咁佢讲咩呢，佢就咁样讲啦。东方不败姜涛问好。每段男女感情关系嘅发展都大多会经历暧昧至文雅嘅阶段。观乎麦小沙、黄晓文、Lydia 等事件，姜涛每次与女性朋友发展至稍微有些暧昧的互动，即有人爆料，引来传媒报道，连累女方也备受类似姜涛的疯狂恶毒攻击和骚扰。这应该才是姜涛感到愤怒的原因吧。这样下去，姜涛又怎能交到女朋友呢？是女见到佢都走啦，难怪先前季前赛嘅 Yoyo 就要跟他划清界线呢。
难道那江湖传闻玉成偶像必先自宫是真的？莫非姜涛要成了东方不败，才能冲出亚洲呢？附注啲疑似姜涛批评麦小沙就 M K 妹，黄晓文就心机女 ，Lydia 就老女人。当然更难听嘅说话都未能中落啦。黄晓文那次嘅攻击激烈到要姜涛亲身发声明来护翻呢咁样。嗱，篇文章就系咁啦，短短我谂百零字啦，我冇数啦，都已经道出咗好多黑心嘅言论啦。呢篇文章好明显就系针对姜糖啦，应该咁讲，佢其实咧攞一啲唔系姜糖嘅言论，即系亦都好似陶杰咁一样啦，唔攞一啲网络上疑似系嗱，佢自己都戴定头盔啦，疑似姜糖啊，好明显呢个人呢、这个黄永伦啊，咁就唔系姜糖嚟啦，系咪先？如果你真系姜糖啊，你点会分唔出真正姜糖嘅言论系咩啊？喂，我做咗咁多年姜糖，我好明白姜糖嘅心态嘅。佢哋系唔会反对，即系我已经一而再而三咁强调，姜糖系唔会去反对，唔会去厌恶，系唔会去唔赞成姜涛拍拖，甚至搵女朋友，甚至更加讲返调返转头就话，如果佢有朝一日搵到女朋友真心相爱嘅话，我哋拍烂手掌都嚟唔切啦。系咪啊？你呢个黄咏麟唔知男定女啦，系咪？就照字面讲，好似男啊，黄咏麟唔知啊。喂，你讲呢啲嘢出嚟啊，你就知道你唔系姜糖，或者甚至唔知啦。你系特登讲呢啲咁样嘅嘢去纯粹去闹下姜糖咋嘛？咁你依家其实有一个论调就话，每一次姜涛搵到疑似女朋友啦，暧昧紧啦，咁我哋都知道咁啊。爱情有阵时，都系要少少暧昧期。咁我个暧昧期可能快至一两日，或者多至几年都唔定啦。咁样可能姜涛亦都有啲暧昧期，都唔出奇，亦都好正常。但系每一次咧，当佢有呢啲暧昧期咧，佢咁样讲嘛，就有人特登报料俾报馆，或者系依家已经冇报馆啦，系嘛？即系报料俾传媒朋友，咁就将呢啲嘢大事报道，就令到一啲暧昧期或者叫做一啲爱情扼杀于喺呢个小苗嘅成长嘅初期啦，咁样样就咁样样讲啊，咁啊令到咧大家咧都觉得咧姜糖咧。就每一次姜涛当要拍拖嗰阵时咧，就咧全部都系姜糖查我嘅，系嘛？全部都系姜糖唔想姜涛拍拖，特登做呢啲咁嘅小动作报俾传媒听，令到所有嘅人都对姜涛敬而，唔系所有人，系令到啲女啊对姜涛啊敬而远之啊！我话俾你知，呢样又系一个本末倒置。本末倒置系啲咩呢？就话呢啲嘢系边啲报人报道出嚟，系啲传媒都系嗰几间传媒报道出嚟啦，全部都系未经证实，全部都系一个绯闻嘅方式，全部都假到唔假，系嘛？完全都冇实际证据，佢哋言之凿凿系佢哋啊，唔系姜糖啊，饮啖水先。唔系姜糖啊，系咪先？而且之后发变一啲激进啊、讨厌啊，甚至系一啲好垃圾啊、好难听嘅言论咧，我话俾你知，我一再强调唔系姜糖。喂，即系其实唔知系咪我呢条频道咧，即系俾我啲咁嘅几廿万啲 YouTuber 咧讲到话，我条频道冇人听噶啦，因为我系净系识得赞美姜糖嘛。净系讲姜涛嘅好嘢啊嘛，喂！但系事实上我系讲嗰啲全部事实啊嘛，咁所以因为少人讲，少人听我条频道啊，所以咧就冇人去为即系我呢啲咁嘅声音系发展唔到出嚟，所以真系啊，听我呢条频道，我唔该即系恳求大家嘅观众地，就将我呢条片 share 出去，即系俾大家唔系姜糖唔系 haters 嘅人知道姜糖。
嘅心目中谂咩？我都够胆，我系好明白姜糖嘅心态。佢哋点会阻止姜涛咧？系嘛？咁跟住就话，即系因为咧，每一次喺呢个爱情萌芽嘅阶段，就有我哋姜糖咧恶毒嘅言论咧，就将佢摧毁啦，一手扼杀啦，咁样样。哇！讲到我哋啲姜糖十恶不赦，纯粹系以咧搞到姜涛咧系母女接近啊，或者系叫做冇得拍拖咧，姜糖就会开心啦，系咪先？咁呢篇言论都系咁咋嘛，系咪先？喂，其实呢啲咁嘅言论咧，真系好笑喎，全部都唔系基于一个事实嘅基础嘅，即系其实好简单，就系整呢啲咁嘅文章嘅心态就系、是，哦，我见到一两单就话咧，哇，啲冲入去 media 嗰啲 IG 闹咗几句，仲唔系姜糖？咁样闹呢啲嘢嘅人，可以唔系姜糖噶嘛？可以系自编自导嘅 haters 噶嘛？可以系一个好无聊嘅高登仔，唔系冇嗰啲，好无聊嘅连登仔，系或者一啲好无聊嘅网民去整呢啲嘢出嚟噶嘛，系咪先？好似想当年，系咪？日本侵华咁嘅样，自己做一啲袭击咁嘅证据，咁咪屈中国军队去做啦，系咪先？自编自导啲嘢，历史上屡见不鲜噶啦，你好明显呢啲就系假扮姜糖去入晒姜糖数，所以咧真系冇办法。我只可以咁讲啦，因为姜糖真系太受欢迎，亦都太多姜糖。我够胆讲，所有嘅基本上大部分99.9% 嘅姜糖咧，系唔会做呢啲咁样嘅嘢，做呢啲咁嘅嘢肯定系假扮。系咪先假扮姜糖去做呢啲咁嘅抹黑工程？一咧就系分化到姜糖同埋姜涛嘅关系啦。佢里面都有讲噶，佢话姜涛愤怒，姜涛愤怒系要澄清翻佢睇黄晓文嗰件事件噶嘛。咁啊，姜涛系有澄清，但系姜涛究竟嗰次系咪嬲一啲言论咧？佢系嬲一啲言论，但佢系咪嬲姜糖咧？佢唔系嬲嘅。其实姜糖心目中都知啊，佢因为接触唔少姜糖啦。喂，难道啲姜糖会同姜糖讲话？喂，你唔好拍拖啊！你拍拖我就唔做人啦、啊。咁样咩？我觉得唔会咯，真系无即无稽，不知所谓系咪？呢啲咁嘅言论，所以咧，我即系短短咧喺琴日至到今日期间咧，除咗最红即叫做多人睇啲嗰个图嘅咧，连呢啲咁嘅文章，呢啲咁嘅小文章咧，都发现得好多。咁其实我谂即系证明到一件事咧，就话虽然依家表面上咧，传媒基本上系停晒啦，因为传媒咧佢要报道呢啲新闻咧，你知啦，吹水老作都有个限度噶。佢哋今次呢件事咧，已经吹到啊，或者叫做叫做老作到一段一个地步咧，已经系作唔到啊！即系可以作嘅想作嘅片，已经去到尽晒，即系佢都夸张噶啦，已经。咁因为佢都知道已经唔可以再落去，咁啊，依家咧转为咧攻击姜糖啊，无论陶杰又好，或者呢篇文章又好，用一啲似是而非嘅理论。似是而非嘅立论，去话姜糖乜乜乜乜，嗱呢篇文章都叫疑似啫，但系陶杰嗰个直情系直指姜糖嘅心脏，系咪先？呢个疑似，但系虽然你话系字眼疑似啫，但系佢同样嘅攻击性同埋伤害性都唔低，系嘛？咁虽然呢篇文章咧就相对陶杰嗰篇咧就冇咁多人睇，冇咁多留言啦，但系咧都喺呢个姜涛群组度，散发咗出嚟，我都真系好希望。我衷心，我唔系怪责啲群组嘅管理员，因为我知道要管理啲群组嘅post 或者系呢啲咁嘅贴文咧，系好嘥时间同埋好困难嘅，我都知啊。咁我亦都唔知道 Facebook 个 AI 可以帮到几多手啦。咁但系起码呢篇咁嘅文章就应该 delete 咗佢，或者铲咗佢啦，系咪先？即系呢啲咁嘅文章，就已经系令到人哋觉得，喂，有冇搞错啊？喺啲姜涛 group 咁样样去屈姜糖，
都俾佢存在嘅。喂，呢啲咁嘅文章咧，自己姜糖就睇完系兴嘅，唔系姜糖睇到呢啲文章系信噶，即系普罗大众见到呢啲文章咧，系会信以为真，就话哇，原来姜糖系咁黑心噶，佢啊为咗姜糖唔拍拖啊，就啊次次啊一有女啊埋起身啊，就啊即刻爆料俾啲传媒啊，特登啊造成一个极大嘅压力，等佢哋呢啲咁嘅爱情毁灭于呢个暧昧嘅阶段啊！哇，黑心啊，啲姜糖自私啊！喂，好多啲唔系姜糖睇到呢啲文章咧，系会误会姜糖噶，系会令到咧姜糖咧系蒙受不白之冤噶。系咪先？喂，呢啲真系不要得嘅行为嚟噶，所以咧，我虽然系不断去觉得呢篇文章系好衰、好衰，同埋不要得，但我都希望啲 Facebook 群组嘅管理员咧，即系要谨慎啲去睇住自己嗰个 group 啊，要谨慎睇自己嘅 group 咧，去睇住我啲 group 究竟有冇啲咁样嘅棉女针，甚至呢个都唔系棉女针啦，好明显系搞事，好明显系话姜糖噶啦。咁你都唔 delete 系咪？起码我做呢段面嘅期间都已经继续存在，系咪先？嗱，所以咧我就即系一直咧都喺度好谂咗好耐，即系究竟我开唔开 TG group 或者 WhatsApp group 去即系凝聚一班姜糖，即系我嘅观众啦，姜糖支持姜糖咁啊，直接沟通咁样啦。因为我自己高登仔咧，其实每一日出2条片咧，都好高嗰个要多准备嘅工作啊。咁啊，直情因为前咧，高登仔系受到黑客，即系唔系黑客，即系啲 haters 嘅投诉攻击，令到我出片系好困难嘛。我差唔多叫做用足成日10几个钟先可以出到2条片。咁依家当然系好啲啦。咁但系问题就我7月系推唔到片出去啊嘛，所以都恳求大家即刻将我啲片推出去，同埋超级感谢、超级留言，咁俾翻啲赞好啊，同埋留言啦，俾高登仔一啲正常嘅数据啦。同埋之前仲有发生一样就话高登仔部电脑坏咗啊嘛，或者佢成日失灵啊嘛，令到做片亦都出现好多阻滞啊嘛。咁所以后屘我就用2000蚊买部电脑啦，咁样唔使2000蚊添，咁就好多谢大家啦。咁都叫做依家叫做片都叫稳定啲。但系咧，即系其实我谂咧，大家我唔知啊，大家熟悉电脑，其实我唔知啊。有啲我嘅听众观众话，2000蚊嘅电脑，其实咧都顶唔到好耐啊，其实好快玩完啊，都可能未唔需要1年咧，已经开始又唔掂噶啦。咁但系 anyway 啦，我唔知啊，即系总之我都尽力而为啦，可以做到几多几多，迟啲再储到钱再买其他电脑，或者就算我储到钱啊，我都飞去台湾嗰度睇。我啲天堂城市首映啦，如果可以嘅话，咁所以，但系我问题上就系话，我呢啲咁嘅硬件式，如果即系唔够嘅，咁又可能出唔到片，总之就系相当之复杂啦。咁但系我都好多谢大家一路以嚟嘅支持，咁我希望可以继续顶得到啦。系啦，咁样就讲到边度咧？讲到去死啦！啱啱讲到边度？讲到去系啦，点解对于 TG Group 或者 WhatsApp Group 咧，高登仔一路处于我一个唔开嘅状态，因为管理系好难啊，所以我唔系责怪呢啲群组嘅管理员去唔清呢啲咁嘅 post，因为我知道 Facebook 嘅 post 系可以好多，同埋你每日日都要清啊，咁我都知道咧，佢哋可能未必系可以24小时去处理啲嘢，亦都好难。咁但系我觉得呢篇文章其实已经存在咗一日有多啦，其实我觉得呢啲咁文章要 delete 啦，咁所以林子种种呢啲咁嘅状况咧，就令到成日都俾人哋诟病咯，姜糖即系成日都俾人哋误会姜糖系一啲好横蛮无理啊、恶毒嘅人啊，为咗支持自己偶像无所不用其极。其实唔系，好多姜糖都好善心啊，好善意啊，愿意听人哋嘅解说啊、聆听啊，有道理啊、理性嘅。但系就因为呢啲咁嘅林子种种，即系你话名人都系咪陶杰去整呢啲文章去搞姜糖，以至到呢啲咁嘅
无名氏王，唔知王永伦呢啲咁嘅文章，系嘛？即令到人哋都觉得好奇怪咯，亦都可以引证到一样嘢，就话我琴日讲嘅一样嘢啦，就话你搞姜涛嘅身形，黑姜涛嘅唱歌唔得，搞唔掂佢，搞姜涛嘅黑历史搞唔掂佢，搞姜涛嘅绯闻搞唔掂姜涛嘅支持度，依家咧就系咁出呢啲咁嘅文章，离间姜涛同埋姜糖之间关系，甚至依家主力攻击姜糖，我好明显睇到咁嘅趋势，亦都系非常嘅危险，同埋我哋自己姜糖系要多加留意，所以我一定要即系出呢啲片去同大家讲翻依家个形势，亦都系我谂我自己作为咁多。资料数据同埋资料搜集呢，去话到俾大家听一啲现象，得大家有所要保护自己姜糖嘅专业同埋保护姜涛啦。就唔好俾佢哋离间我哋啦。係咪先，即係我唔知道姜涛呢一日究竟有几多声音呢入咗佢隻耳呀，就话姜糖系一啲好唔理性呀，即係不断去搞事呀嘅人呀。但係我相信姜涛应该会相信我哋姜糖嘅现时位置。但係你睇到呢啲咁文章呢，好似雨后春笋，好似唔知係有组织呀定係点样啦。但究竟即究竟发生啲咩事呢，就好明显就係依家主力去打姜糖嘛。所以之前高登仔呢条频道受到啲人嘅攻击或者係投诉呢，咁就好明显呢，就係有一大班 haters 就着手开始搞支持姜涛嘅频道。咁我唔知其他嘅频道係有冇出现啲咁嘅情况啦，係咪先。咁但係起码我自己已经係深深感受得到呢，将会条路好难行啦。将会呢条频道条路好难行。所以去到呢度都係要继续大家去支持高登仔。因为支持高登仔呢，先至唔好令到呢条频道呢有所危机或者毁灭。咁所以呢，大家嘅支持呢係非常之重要，非常之重要。咁啊，好啦，咁仲有另外一单新闻呢，其实都唔算新㗎啦，其实已经过咗一排。不过近排呢又喺某部分嘅姜涛 group 嗰度呢就炒咗返出嚟。咁又有关系卢觅雪嘅。咁早前呢大家即係记得嘅话呢，卢觅雪呢咪曾经就住姜涛喺超级颁奖典礼嘅叫做多谢奇缘 Mira 十一指兄弟嘅言论呢，就叫做爆发过，即係同姜涛爆发过激战嘅，仲话姜糖呢就似人多蝦人少啊，类似有啲咁嘅言论啦，我唔係好记得啦。即係总之话我哋姜糖呢就人多势壮，咁就声大夹薄，咁就类似话咩总之我哋把声就大概把声咁啦。咁其实网上面都一再强调啦，喂，你自己揸住个咪，係咪你揸住个大气网络，咁你讲乜都得㗎啦。好啦，咁今次呢仲要更加劲。咁呢单新闻其实呢都我觉得呢我之前睇过嘅段新闻，但其实我都费事讲，但今次呢都系要讲返下呢，就话呢有少少后著。咁呢就其实讲个结论出嚟呢，就话佢讲咗一啲言论出嚟呢，就话 Anson Low 班 fans 即系神徒呢就抄姜糖。咁抄啲咩呢，就抄啊，其实呢呢篇嘢呢都写得比较差，其实系由01娱乐度吸出嚟嘅。咁呢就讲，即总之呢我諗成件事呢就讲啦，因为今年Anson Low 就插嘅神徒嗰班呢就为咗庆祝Anson Low 生日呢就叫做请搭电车嘛。咁呢跟住佢哋总之就讲咗好多一卵嘴嘅嘢啦，咁呢就又话唔知边个搞起请搭电车先咁样。咁呢就林海峰就同我就讲啊，会唔会系班姜糖搞起呢单嘢先啊。咁跟住引嚟好多嘅经济效益，又话每次100万咁搞12次，咁去年就搞咗12次包车，全港包车免费搭电车，咁就赚咗1200万，咁类似嗰啲咁样啦。咁最后咪讲到一个 point 呢，就话啦唔知边个搞起先，咁就佢哋都唔夠膽讲系咪姜糖搞起先。咁但我印象之中搞得最兴起
最有氣氛嘅就一班姜糖啦，係佢哋咧每一年姜糖生日嗰陣時咧就搞。应该搞起先嘅，我印象中嗱，即系讲错咗就即系指正翻高登仔啦。咁我觉得可能唔知系咪电车免费日都系由姜糖搞起先。咁跟住咧，佢就咧，雪雪咧就讲翻，即系罗秘书仔电台节目就话，即系阿林海峰都话佢啦，你系咪讲紧系咪讲紧Anson Low 嘅，即系讲嗰班神徒就抄姜糖啲橋啊，神徒抄姜糖啲橋啊，咁樣咁就我諗呢單嘢呢，其實早前喺嗰啲群組就引起一番嘅言論啦。咁就我諗一班神徒呢就覺得不滿，就話第一book 唔 book 電車免費遊請全香港人去免費搭電車呢，就佢哋自己決定，就唔牽涉抄人哋嘅行為。即其實老實講，你作为一个电台 DJ 主持，喂，你唔系唔知道姜糖同埋神徒近呢几年就住好多唔同嘅事件同埋即系一啲嘢啦，咁搞到有阵时有啲唔开心嘅发生嘅情况。咁你与其咁，你知道呢两班即系都唔可以话和睦啦，甚至系有少少唔开心嘅嘢会发生，或者系有啲口角嘅情况发生咧，即系你都知道有啲咁嘅嘢啦。咁就即系你仲要喺电台讲话边个即系抄边个，唔知系林海峰定系，因为我冇听到呢点嘢啊，我系睇个零一报道喺度讲，咁就话神徒就抄姜糖。其实咧去到依家咁嘅气氛咧，其实近排咧都见到神徒同埋姜糖咧都少咗，因为一啲嘢去嘈交㗎喇。即係好多嘢大家都我係冇乜所即已经係冇乜嘈交嘅层面或者 level 发生啦。咁你就搞呢啲咁样嘅嘢，係咪令到人哋觉得你係咪讲呢啲嘢係令到人哋引战呢？即係令到人哋觉得嘩，原来神徒係抄姜糖嘅行为。嘩，咁下一次咁你咪姜糖整个姜糖湾，咁跟住神徒呢就即係整个咩好呢，整个尖沙神啊，咁样尖沙咀啊，尖沙神咁样啊，系咪先？咁唔系咁样噶嘛，即有阵时咧，有阵时和平咧，即系我两班 fans 和平咧，好难得嘅。即有阵时咧，即我都明白各位自己嘅偶像争取佢自己应有嘅曝光率，或者系庆祝啊，自己开心啊，咁难免咧就有阵时会有啲口角嘅，即系会嘅。但系你喺大秘电波同阿林海峰咁样讲咧，咁咧即系会第一令到啲神徒有不满，第二姜糖咧都有阵时都好委屈，系嘛？我哋做每一个活动系为自己而做，为姜图而做，为姜糖而做，咁就人哋抄唔抄我哋，我哋亦都控制唔到，同埋都系讲食神嗰句啦。游水、打波、跑步，大家都系同做一样嘢啫。咁你话边个做先，边个咁系？咁系的确姜糖做先。但系问题上，如果人哋再做呢，你话人哋牵涉到抄唔抄呢样嘢呢，咁我觉得系冇必要要讨论嘅余地，系咪先？特别系依家咁嘅环境，全世界啲传媒、啲 haters， 甚至有啲 YouTuber。就藉着好多咁嘅事件去攻击緊姜涛。姜涛依家面对緊一个人生重要嘅一个课题，就係开一个个人演唱会喺八月份。依家系已经系进入一个如火如荼嘅阶段啦。係咪先？你仲去引战。引战即引起战争。即引起一啲姜涛同埋神徒嘅战争呢，居心可测。系嘛？我篇报道仲要话阿罗美雪系支持姜涛嘅 fans 啊！即系自从上次超级个颁奖典礼有啲咁嘅一系列嘅言论，对于姜涛嘅一系列嘅批评，加上今次又引战啊，引起战争，令到姜涛同埋神徒引起战争嘅一个导火线，即系可能之后都。即系依家好似有个战争都起唔到啦，但系我即要都要讲一句咧，就话原来呢个世界系无时无刻都有人喺度整一啲文章啊。今日我哋要讨论呢个课题就系整一啲文章啊，开口讲啊等等咧，去令到一啲姜糖面对四面楚歌嘅攻击，系嘛？即
即係好引證我前兩日做一段片嘅分析，就話呢你一直接搞唔到姜濤嘛，咪搞姜濤啦。因為姜濤最大嘅支持度就係嚟自姜濤嘛，最多人去知道姜濤嘅实力，某程度上系因为有一大班姜糖嘅支持嘛。只要分化到姜濤同埋姜糖之间嘅关系，甚至系搞姜糖嘅话咧，咁可能会威胁到姜濤嘅地位。而威胁到姜濤嘅地位，得益者系边个？需要再详细讨论啦，系咪先？所以呢啲咁样嘅嘢咧，其实就系一单接一单，一单接一单。唔知嘅人睇到呢啲嘢，哦，原来照字面解释，哇，原来姜糖咁样。但你字里行间就知道棉女针啦，吓，全部都系想攻击姜糖，攻击姜涛为主要嘅目标，吓，司马超之心，路人皆知。所以呢啲嘢咧，一定要话俾大家听，去话俾大家听，有啲咁嘅事情发生，所以大家要千万要留意呢样嘢。咁至于，你话喂咁好难防喎呢啲嘢，即係哇，即係网络世界24小时千变万化 ,724, 係咪 ?7 日24小时咁多个钟，咁点算呀？咁唔紧要，高登仔会帮你蒙住晒呢啲咁嘅言论啦。一有啲咁嘅言论呢，我就会提醒大家千祈唔好中伏，千祈唔好中计，同埋要对呢啲咁嘅文章呢示以一个正能量嘅批评，係咪先？千祈唔好俾呢啲咁嘅言论在呢，同埋呢如果有人喺底下留言话哇原来咁样，可能有啲人真係唔明㗎，真係睇到呢啲文章呢有所误会，或者有一个错误嘅理解嗰时呢，我哋要有一个好友善同埋一个耐心嘅态度去解释返俾人哋听，哦，姜糖并不是一班咁嘅人嚟噶，佢哋系俾人哋抹黑。姜涛并不是啲咁嘅人嚟噶，姜涛俾人抹黑，我哋唔好相信呢啲文章。我愿意慢慢解释俾你。喂，呢样先系最重要。我觉得姜务之中咧，一定要有一个类似劈粗咁嘅制度啊，就喺网络上面咧就去劈粗，即系睇下喂究竟有冇啲咩失实嘅言论啊？等我哋大家姜涛都知道，姜糖都知道啊，去作出一啲正面同埋正能量嘅回应啊，等呢啲咁嘅负面啊同不实嘅指控啊报道咧，就得到正确嘅改善啦、啊。即系我谂呢样嘢真系好重要嘅一个姜务，所以如果就大家冇时间都唔紧要，我都话啦，你听我呢条频道，我会其实蒙住晒各大嘅群组啊、Facebook 啊等等嘅去做嘅，所以我咪就话啦，唉，我都唔知高登仔，其实我真系好想开个 TG group 或者系 WhatsApp group 嘅，即系去同大家分享嘅直接对话，其实我觉得好开心，但系即系无奈真系太多嘢要做。如果大家我嘅观众听众啊有兴趣做相关管理员咧，可以开咁呢就帮我手去睇住呢啲 TG group 或者係 WhatsApp group 咁样。咁但係呢个当然就係我自己嘅一厢情愿讲㗎啦咁样。咁如果大家有兴趣呢，可以喺我 Facebook 嘅姜涛频道度留言，就係话我依家呢个版面呢黄色框框圈住嗰个就係、是个 Facebook 嗰、那个网址啦。但係你话 Facebook 嗰个姜涛频道呢就係、是、橙色圈住嗰、那个。咁加入去咁message 高登仔，去留言 DM 高登仔，话俾你知，即係你有啲咩兴趣，我又同大家倾下偈呀，咁样。咁开个 TG group 或者 WhatsApp group， 咁大家分享下咁样。好，咁去到呢度，咁就係咁多啦。今日嘅姜涛综合新闻就係咁多。咁多谢大家收听收看到去呢部。咁好重要啊，大家嘅支持。咁记住留言点击赞好，每一段片如果觉得 OK 嘅，超级感谢，超级留言，超级 sticker， 咁都得嘅。好，听日同一时间我哋继续姜涛嘅综合报道。拜拜。